大家好啊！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有關龍門撲救嘅訓練。呢個訓練可以有效提升龍門嘅爆發力同埋撲救能力。喺訓練入邊，我哋需要用到橡筋帶。首先，你嘅隊友會用橡筋帶套喺條腰上面，而你會企喺龍門嘅其中一邊。與此同時，另一個隊友會向你企嘅相反方向進行射門，而你就需要用最快嘅速度進行撲救。呢個訓練嘅關鍵在於守門員需要克服橡筋帶嘅阻力進行撲救，因此非常考驗守門員腿部肌肉嘅爆發力，對提升守門員嘅撲救能力非常有幫助。除咗上路之外，守門員亦都經常面對下路嘅射門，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喺訓練中加入下路撲救。如果大家揾唔到咁多人陪你訓練，亦都可以用寵物紮住龍門嘅一邊，再用橡筋帶綁住龍門柱進行撲救。守門員可以將訓練分為5球一組，進行3組。今日有關龍門撲救訓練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